講下 Arc System 啦，嗱都仲未到戲肉嘅 Arc System 嘅World Tour Final 咧，係下個禮拜嘅5、6日，咁到時再有多啲消息公佈嘅。咁但係 Arc System Works 咧，其實喺呢段期間咧都有唔少嘅 I mean noise 啦，佢自己都整啲 noise 出嚟啦，等人真實10億 yen 貨咁黐線，自己研究下。好 Guilty Gear Strive 咧2.0咧，其實已經講咗超過半年㗎啦。我記得最早有呢個 idea 咧，佢哋 developer 嗰邊講呢個 idea 咧，係上年7月啊定8月嘅美國 EVO 嗰陣時提出嘅。咁當時就有Robo KY 啦，同埋另一個女角色 Jam 啦嘅剪影咧，就出咗嚟就話啊。Guilty Gear 咧就會開一個新嘅篇章，就叫2.0。咁啊會，咁啊佢哋最近都有越嚟越多2.0嘅資料咧，就講咗噶啦，就俾啲強心針俾啲觀眾嘅。亦都最後咧，佢哋應該喺個 World Tour Final 嗰度咧，就會有新嘅 trailer 啦，同埋會解釋晒成個2.0嘅公佈咁樣嘅。咁啊都幾多人期待嘅，因為其實 Guilty Gear Strive 咧唔覺已經係一隻6年前嘅定6年前嘅 game 嚟㗎啦。有啲設計舊咗啦，有啲角色咧喺唔同嘅更新之後咧係失去咗佢哋自己嘅 personality 啦。大家都明㗎啦，其實啲角色不化 nerf 就變晒型㗎啦，咁樣都好多時好多教育 game 都會係咁嘅，每樣嘢都標出嚟都係會慢慢。咁佢哋2.0咧其實都有個 idea 就係話想重新定義翻角色嘅設計啦，甚至乎可能 Guilty Gear Strive 會回歸翻以前嘅玩法咯。因為 Guilty Gear Strive 其實開出嘅時候咧係標榜係簡化咗 GG 嘅玩法，咁係吸引咗班新嘅玩家嘅。咁但係亦都少咗好多以前一啲比較複雜啊或者有獨特性嘅系統啦。咁所以2.0會唔會係為咗吸引翻班舊玩家啊，或者會將啲舊嘅系統啊，或者有啲創新嘅系統咧？咁我覺得都大家都會角色重製啦，都係啦，呢個都係啱嘅。咁樣製作人咧喺其實早幾日咧，除咗我哋之前喺度吹嗰啲嘢之外咧，其實俾咗啲實質嘢出嚟嘅。頭先張相啦，宮內健啦，就係 Guilty Gear 嘅製作人啦，佢又俾一張相出嚟咧，就話嚟緊嗰個選角色畫面咧，就會由以前嘅打橫啦，係啦，咁樣就好似排滿咗啦。呢個1.0嗰個版本，咁我更新成為咧嚟緊將來嘅3排咁樣樣嘅，亦都喺左下角嗰度咧就加咗個問號啦。咁啊，應該就係2.0推出嗰一個大 patch 可能會有埋呢個新角色一時間推出嘅，甚至乎咧，其實佢哋有人流出咗咧，佢哋 Steam 咧係推出咗個新嘅叫咩啊 Shop Page 啊，即係買賣版啊，係啦，咁就佢大約係會 charge 好似300蚊港紙啊，我見到個數300零蚊港紙咧就會叫你 upgrade 買隻全新 game 咁樣，即係 Guilty Gear Strive 2.0咧。應該唔係 DLC 形式嚟嘅，佢類似好似佢甚至乎應該係會類似一隻新 game 賣俾你，或者可能未必係嘅，未必係咁樣嘅，可能係如果你係舊玩家，你有玩開，你有以前嘅 version 咧，其實可能係可以俾少少錢去 upgrade，但係如果你係新玩家，你可以直接買2.0嗰個版本嘅，咁可能到時候有齊晒1.0嘅所有角色啦，所有DLC content 啦，例如話啲唔同顏色嘅衫啊，係啦，咁然後就會連埋隻新角色咧一次過重新上路咁啊。其實我自己覺得格鬥 game 係可以做格鬥 game 係 live service game 嚟嘅，甚至乎舊嘅格鬥 game 咧，其實係應該要有一個現代嘅版本嘅。而家都好多遊戲做緊啦，最出名就一定係炒冷飯嘅 Capcom 啦，佢哋將街霸1、街霸2啊，去到所有舊街霸都其實出一啲叫做合集啊、重製嘅形式啊。當上年有一個好多人都期待嘅係呢個 Marvel vs Capcom 3啊，同埋 Marvel vs Capcom 2啊嗰個合集咧，係
淨係炒冷飯都賣到100萬隻啊！係啊，買隻舊 game 加個 rollback 加啲新嘢 balance 都冇乜點改嘅，係啦，即係除咗啲 bug fix 之外，咁啊直接就做個合集加3-4隻 game 一齊就賣到100萬。所以咧我認為其實格鬥 game 應該係復活，有啲舊作咧，其實好多人都好想可以喺現代嘅system 嗰度玩到啦，或者唔想，好多人咧其實都可能會想重溫，例如話好似舊啲嘅鐵拳啦，但係你未必想用呢個模擬器去做嘅，咁所以咧呢個市場其實喺度嘅，亦都我覺得格鬥 game 永遠都係一定會有好多個唔同嘅版本，好多人都會停留喺舊嘅版本度繼續玩嘅。咁如果你話官方肯出新嘅肯 update 嘅話咧，其實唔會影響到你現有 game 嘅流通咯。我覺得佢哋唯一擔心就係舊 game 如果推出upgrade 版本，就令到一啲可能 potential 嚟買新 game 嗰啲人咧就唔去個新版本，留喺舊版本。但係我認為老實講，一啲舊玩家咧，其實你就算出幾新嘅版本咧，佢都永遠會停留喺舊版本。格鬥 game 嘅玩家 FGC 就係咁奇怪，咁所以與其你期待佢哋會冇事冇幹走去新嗰度，咁你不如整個舊嘅俾佢重溫下，慢慢佢哋有咗嗰個懷舊感啦。咁到時去試新嘅嘢機會，我覺得仲大過你放任佢哋。你買唔買啦？唔買我都出新噶啦，舊嗰啲我唔理噶啦咁樣。買 DLC 夠錢買嘅新版，我都覺得係嘅。咁呢個大家 Arc System 嗰邊咧，咁2.0大家都幾期待嘅。係啦，另外咧就比賽嗰邊咧，其實都有啲風波嘅。你知大家都知啦，最近呢2個禮拜中東局勢都緊張啦，咁美國就打緊呢個伊朗啦。咁其實有一位喺Israel 嘅 Guilty Gear 玩家咧，叫 Sandom 咧，佢都因為安全理由咧就參加唔到比賽啦。係啦，咁因為其實以色列嗰邊戰況都仲係好激烈啦。咁其實好多航空交通咧係未恢復嘅。咁正就係咁嘅原因咧，就搞到咧就佢就參加唔到。但係街霸嗰邊有冇一啲中東選手？好似又冇。街霸嗰邊可能係咪比較早啲？大家已經去咗咧？唔係，可能上個禮拜已經嚟咗。但係嗰段其實個戰場都開始咗成，我唔記得咗幾多號開3月1號啦。咁但係好似街霸選手嗰邊就會影響就冇咁多啦。但係呢位選手就唔好彩啦，即係佢應該就係喺 local 嗰邊咧就打得好，即係好勁嘅，基本上係公認係中東一個最強嘅Arc System game 嘅玩家。佢唔淨止玩 Guilty Gear 嘅，佢仲玩其他 game。咁但係好可惜，佢就去唔到 AWT Final 啦。好似有咩？佢有玩呢個，佢都係 GG 嘅，佢都係 GG 㗎啦。咁所以就少咗一個。咁唔知會邊個頂啦，都冇講到啦，淨係講咗話佢去唔到啦。會唔會揾其他分數？其他分數未夠嗰啲玩家去補位咧，咁就冇個暫時未講住，可能到下個禮拜先至再講都唔出奇。希望嗰度早啲打完啦，咁就唔好有太大影響啦，對所有嘢。咁同埋最近咧，Guilty Gear 咧，其實籌備2.0咧，嗰度都仲有一啲嘢嘅，就係咧佢將 Guilty Gear 咧本身隻 game 咧，其實係有一個 story mode 嘅。咁嗰個 story mode 咧就唔係打嘅，其實就好似個動畫咁樣嘅。咁介紹翻佢哋成隻 game 嗰個世界觀啦 ，Guilty Gear 嗰個故事啦咁樣。Guilty Gear 其實係有套動畫嘅，佢哋係畫得幾靚。呢個都係 Guilty Gear其中一個出名嘅地方嚟嘅。佢哋個動畫個 story 佢設定係好仔細，亦都係一個靚嘅動畫嘅套路嚟嘅。咁佢哋嗰個而家 in game 嗰度動畫咧，當然啦，其實我相信喺 YouTube 你隨時要揾都揾得到噶啦。不過咧，佢哋而家都當係一個 gimmick 咁樣咧，自己喺佢哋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會擺佢哋每一集古仔嘅YouTube 版本。我唔知佢哋呢啲係咪真係會，定係得佢哋嗰個官網度有咧，定係其他地方都會有嘅咧？我相信就應該要一定揾到嘅咁但係佢一集都係有一集都成17分鐘喎，一個真係動畫咁樣嘅
Chapter Two。我唔知呢啲有冇版權添啊！如果我咁樣播，可能會俾人嚟腰斬。咁所以就算唔想玩隻 game，但係想揾套嘢睇下咧，我覺得呢套嘢係值得睇嘅。我有睇過以前動畫版嘅 Season One，我記得係有咩 Season One，即係好多年前已經有。甚至嗰陣時 Blaze Blue 咧，佢哋都有動畫版嘅，係做得上代早期嘅 Guilty 嘅有動畫版啦，可以上網睇到啦。甚至乎其他佢哋 Arc System 嘅其他格鬥 game， 好似Blaze Blue 咁樣咧，都有動畫嘅。如果呢啲動畫啲可以上去我哋官網睇啦，可以睇翻啲故仔啦咁樣。我覺得都係德政嚟嘅，即係叫做俾多啲人可以接觸到個故仔咁樣。因為其實打格鬥 game，除咗啲角色型唔型啊你 care 唔 care， 其實都係因為你接觸個故仔，你先至會有咁樣嘅感覺嘅啫。我漏咗係啦，咁啊 Arc System 咧，其實仲有一個小插曲嘅，就係嚟緊佢哋 Marvel ToeCon 咧，其實係有一個叫乜嘢？有一個 online shop 咧，係流出咗佢哋嚟緊會有嘅角色嘅。係啦，咁啊，其中咧佢哋應該有一篇文咧，就係講到話嚟緊佢哋如果做啲預購嘅話咧，係會有一啲新角色啦，例如話有呢個 Scarlet Witch 啦，同埋 Magneto 嘅咁啊，有少少 rumors 咁樣嘅，但係我又覺得有少少道聽途說啦，同埋因為近年咧好多嗰啲 game 嘅 review 啊，或者係嗰啲 online shop 嗰啲所謂評論咧，其實都係用呢個 AI Gen 出嚟嘅。咁有機會咧 AI Gen 嗰時咧，可能將 Marvel Rivals 裏邊嗰啲內容咧，就同 Marvel ToeCon 啲內容搞亂咗咧。咁先至會有出現呢個人哋未公佈咧，就自己去 create 一啲幻想角色嘅。咁但係老實講 ，Scarlet Witch 咧同埋 Magneto 咧要走入去 Marvel ToeCon 嘅機會咧都幾大嘅，因為 Magneto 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X-Men 裏邊嘅反派角色啦。咁因為其實我哋都知道 Marvel ToeCon 係以個對制形式做單位噶嘛。上次就係表達就係話 X-Men 嗰邊咧就係 Wolverine 啦、暴風啦、Magic 啦同埋 Danger 啦。咁 Magneto 雖然係 X-Men 人啦，但係因為另一條 team 咧 Doctor Doom 去帶隊嘅。咁 Doctor Doom 好明顯佢哋嗰啲隊員都會係一啲出名嘅反派啦，所以 Doctor Doom 就有俾人傳出嚟啦。咁 Scarlet Witch 就應該係咪美國隊長嗰邊咧？係啦 ，Avenger 嗰邊嘅其中一個出名，即係比較熱門嘅角色咧咁樣。咁所以雖然係傳聞啦咁樣，但係嗰兩個角色嗰個可信度都高嘅啦。咁啊，不過都冇所謂啦。隻 game 6月7月先出，咁啊到時一定大把 news，我哋都好快可以每個禮拜都應該啲細到嘅。ToeCon 會唔會 GG 過啊？我諗好難啊！我諗好難。就算 Arc System 想加，咁你都要過 Marvel 嗰關噶嘛？係咪？你話好似以前嗰啲 Marvel， 即係 Capcom vs Marvel 嗰啲咁夢幻嘅嘢，其實真係90年代先有咯。而家反而你專精咗，你而家啲嘢其實娛樂都好，即係你一定要專精嗰樣。即係如果太多分散咗，其實 Marvel 嗰啲 fans 都唔會識得 Guilty Gear 嘅 fans 嘅。我又唔覺得 Marvel 會即係開綠燈話擺啲 Guilty Gear，難啲咯，真係難啲，真心。你睇龍珠啊，龍珠都咁多年都冇 cosplay 角色㗎，你好難一個咁依類型咁多咁長歷史咁故事性嘅 IP， 你好難話突然間加啲外部嘅角色去做 DLC 嘅。Scarlet Witch 係 X-Men 嘅咩 ？Scarlet Witch 唔係Avenger 嘅咩？要出紅骷髏，死啦！我真係要惡補，我真係要補習先得，大佬。嗰啲知識我真係好爭少少，好啊，都要補習。